Hello，我而家係試緊唔同嘅角落呢，去拍我呢個 podcast。歡迎翻到嚟。OK，夢想同埋現實呢係唔可以做好朋友嘅。其實呢個片呢，我拍咗3輪噶啦。我去咗唔同嘅地方呢，首先我屋企自己拍先啦，之後呢，我喺一個街嗰邊又再拍。而家我又翻到嚟呢一度呢，又再講過，因為我覺得呢，硬係覺得唔係咁好，又或者嗰個畫質唔係咁靚。咁我覺得如果要做就做靚啲啦，係咪？所以好吃力啊，好食時間，所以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啊！即係如果做得唔好嘅話，因為我不斷喺度揾緊嗰個好嘅角落同埋好嘅一個方法，而最慳時間而做得最好嘅方法。Well at the end，始終都係翻嚟自己呢個竇口呢，做係最好嘅嚇。好啦，講翻正題先。嗰日呢，我睇到個留言。咁就問我，喂 Danny，不如你同大家分享下啦，即係理財呢個概念係點樣樣呢？因為發覺到而家好多年輕嘅朋友呢，好似冇理財呢個概念喎。我想講，如果你問我嘅話，死得啦，因為我理財呢都係叉燒嘅，我係完全唔識計數噶嚇。咁但係我可以同大家分享呢，就係講一樣嘢，就係喺馬來西亞，你想搞音樂，你想搞藝術嘅話呢，係打包嘅，因為馬來西亞的而且確唔係一個好好嘅地方，或者講啦未成熟嘅一個地方呢，去搞文化嘅。咁但係而家不斷咁進步緊啦，所以希望呢個都可以咁樣樣去慢慢去發酵啦。咁但係你話喺馬來西亞，喂，做音樂揾唔到錢㗎，好難嘅。你話喺呢度做藝術得唔得㗎？唔容易嘅。咁但係係咪唔得呢？唔係唔得，係可以做到。不過呢個有幾多個係周杰倫啦？有幾多個係關平關啦嚇？有幾多個係菲特爾啦？係咪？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呢，真係要去拿捏啊，即係揾個平衡點。所以如果你喺馬來西亞，你想追求夢想嘅話，我建議你哋呢，就係你要醫飽個肚先。嗱，追求夢想唔係唔好 ，OK， 不過呢，都要理智去追尋嘅。因為如果你唔理智去追尋嘅話，咁你就好辛苦啦。打個比喻，喂，你想玩音樂？你都要錢㗎，你要買器材啊，唔係點啊？即係你而家剩翻一筆錢，你一係食雞飯，你又買吉他，你走去買吉他，咁你咪冇雞飯食咯，咁咪餓死咯嚇。如果你屋企係好有錢嘅，你好有家底，你唔使驚，OK，你只要爬翻屋企嘅話，你就有嘢食噶啦，fine。咁但係如果你唔掂㗎，喂，你屋企又等緊你去救命嘅，你就走去追求你嘅夢想，你係咪傻咗啊？咁但係咪話係咪咁講？咁真係要放棄呢？唔係放棄。我覺得呢，最重要呢，就一定要兩邊都要揾到個平衡點。首先一定要揾到錢先啦，你一定要供屋供車噶嘛，係咪？咁你都要揾食啊。咁喺有多餘嘅時間呢，你就先去追求自己嘅夢想。咁呢個呢，就反而為係一個好嘅策略嚟嘅，尤其是喺馬來西亞啦。唔係話講，哎呀咁真係你唔 full force 唔全力去依附啫，全力梗係好啦。問題你都要面對現實噶嘛，所以現實同夢想咪唔可以做好朋友咯。所以我覺得咧，你一定要做你自己想做嘅嘢，但係咧，你一定要揾一個咧係可以醫飽呢個肚嘅方法先。當你有能力啦，你先追你夢想都未遲嘅，係咪啊？打個比喻啦，好似以前咧，我搞音樂嘅話咧，我遇到好多朋友咧，即係佢連食都冇得食啊，佢周圍問人借錢嚟去玩佢嘅音樂。聽落好似好可憐啊！你覺得哇好勵志啊！佢為咗夢想呢，哇佢寧願唔食啊！但係你真係借錢喎，成功又話好啫，成功你就可以當一個故事啫。你唔成功點算好啊？有幾多個會成功啊？你唔成功嘅話，人哋就出邊唱你噶啦嚇！食都冇得食啊！學人搞音樂啊，係咪白痴啊？到最後你要面對現實啦，你就走去揾工啦做保險啦，賣車啦，咁咪死火。仲有一個就係呢。唔好咁執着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對自己嘅創作啦，或者對自己嘅一啲想法咧，係好執着嘅。我明白嘅，好多嘢你想，我唔想做咁樣嘅嘢。他人要我咁做，我唔要。係你可以嘅，你可以堅持你嘅方法嘅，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如果係幫到你嘅，咁啊樂而不為咧，好多以前到而家好多咧嗰啲歌手好創作家都好咧，佢哋咧好多嘢自己都唔想做噶。不過咧，佢知道一定揾食先。當你解決到咗，你成功啦，你有啲你啲名啦，你可以話事啦。嗰個時候咪做你自己想做嘅嘢咯。咁但係呢，當佢嗰個時候嘅話，你望翻轉頭，
你會發覺到啊，以前我嗰隻嗰個所謂嘅執着呢，真係好仆街下嘅喎。原來真係阻住你發達嘅喎。你會發覺到原來以前個執着真係唔係咁重要嘅咋。所以我覺得到最後啦嚇，到最後呢都係要面對現實嘅，一定要有夢想。人冇夢想係同鹹魚冇分別嘅。咁但係喺夢想同現實之間，你揾到條路出去嘅話，咁先叫成功啊！咁先叫犀利啊！喺咁混亂嘅情況底下，或者喺咁唔在於你嘅方法嘅能力範圍呢，你都行到一條血路嘅話呢，呢啲先叫成功，呢啲先至叫做傳說傳奇啊！如果你行嘅話係一帆風順嘅，你行得到非常之好嘅，即係你追求你夢想，成功咗啦，冇咩好威嘅。但係喺一個咁混亂嘅情況底下，喺一個咁混亂嘅鋪排底下，你都能夠行得到出嚟，呢個先叫做人上人啊嘛。觀點呢，我想同你分享嘅。今日你可能遇唔到呢個伯樂，你遇唔到呢個天使，所以你唔成功。有冇一個可能，其實你係人哋嘅天使，人哋嘅伯樂呢？即係你想去呈現嘅夢想，你做唔到啦。有冇可能係人哋嘅夢想，你可以幫佢呈現呢？你可以幫佢實現呢？呢個由另一個唔同嘅層次咗嘅，由另一個唔同嘅觀點或者唔同嘅 position 嘅，一樣係可以完成你自己嘅夢想嘅。咁會唔會偉大啲呢？所以呢個值得去思考下。所以呢個就係我個人嘅一啲觀點啦，想同大家分享下嘅，同大家講講關於夢想同現實，可唔可以做好朋友啦？如果真係要問我點樣理財嘅話呢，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，趁你後生啊，冇亂買嘢啦，即係冇人哋有你要有，冇因為而家人哋潮流啲乜嘢，你就要跟住潮流，你會後悔嘅。係而家可能呢，興緊咩波鞋啊，興緊乜嘢衫啊，乜嘢機器啊，咩手機啊，好威啊，因為你 join in 咗呢個 crowd 啊嘛。你覺得我如果有嗰架手機嘅話，我就會得到肯定噶啦。我有嗰個最新潮嘅波鞋或者服裝嘅話，嗰班社區呢，嗰個 community 呢，就會中意我，就會侵我玩噶啦。係嗰個時候過咗一兩個月，你追唔上嘅話，人哋就忘記咗你噶啦。或者1年後、2年後，識嚟老鼠咩？所以一係你就好有錢，你可以咁樣一直咁炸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好唔抵嘅，人哋唔會記得你嘅。一個3個月、4個月之後，唔通人哋嗰班人會揾你出嚟叫，喂，你上一次嗰對鞋好正啊，不如侵我一齊玩啦。人哋唔會侵你玩嘅，因為嗰個時候人哋就侵你。點解啊？你有錢，你買到你想要嘅嘢，你每次都有啲 update 嘅嘢，人哋先侵你玩嘅啫。如果你永遠跟唔到嘅話，死得噶。但係啊，跟住你不斷咁跟到啊，10年後你老咗啦，之後你可能你做生意啦，或者你又冇做一啲嘢啦，你覺得嗰啲人會出現支持你嗎？係唔會嘅，一齊吃喝玩樂冇問題啊。但係要我無端端攞筆錢嚟支持你嘅對鞋，你係邊個啊？你出衫啊？你係邊個啊？所以冇咁天真，冇人有你有，冇貨魔。所以我係做唔到嘅，我係經歷過呢個問題啊，所以我以為呢，一直以嚟呢，我覺得而家我跟住嗰個潮流，人哋有乜嘢我買乜嘢，咁嗰個社區呢，或者嗰個人呢，就知道我係邊個啦，覺得我係 somebody 啦。係嘅，你可能真係覺得 somebody 喺嗰個時候呢，你覺得有少少虛榮感嘅。之後呢，2-3個月後呢，呢個係唔會改變到你變成你嘅財產嘅嚇，係唔會幫到你呢揾錢嘅 ，unless你係想去打造、塑造一個形象，或者你想塑造一個品牌，呢個就另一個話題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冇咁樣嘅概念嘅，你純粹因為想得到人哋嘅認同嘅話呢，呢個方法係最愚蠢嘅。人哋識嚟老鼠咩？到最後不如做好自己本分，喺你嗰個領域嗰度呢，打出個名堂，咁人哋就會尊重你，去支持你噶啦。所以呢個就係我其中嘅理財之道，我覺得唔屈噶，因為我曾經經歷咗，我覺得我係蝕錢或者呢係收唔到錢嘅。但我一長大咗之後呢，我發覺到係咯，我以前真係好愚蠢嘅，所以希望你都冇同我一樣做咁愚蠢嘅事情。今日講住咁多，希望呢個 podcast 可以幫到你啊，可以令到你呢，令到我啦嚇，大家一齊咁成長啦。一定要 like 同埋 share 啦。
最重要就令到呢個頻道咧可以健康咁成長啦。我哋今年係要諗住咧要衝破2萬 subscriber 嘅，1萬都未到陰功，不過至少有個 target 啦。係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下個影片再見。